大家好，我係蘇媽。母親節就快到咯喎，咁啊有人請我食燕窩喎，咁啊發達啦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同大家整一個燕窩椰皇燉蛋白，好啲，對自己好啲。支持我嘅頻道，記得訂閱、俾 like 同埋分享，開埋個鐘仔就唔會錯過我嘅新片啦。咁平時我哋買翻嚟啲椰皇咧，如果你一般就咁飲咧，就喺呢啲位置咧篤穿佢，整個飲筒入去。咁我哋今日咧整呢個燕窩椰皇燉蛋白，咁我哋就調翻轉，咁啊成個椰皇咧佢就好硬嘅，咁呢個位置咧佢就應該最脆弱嘅。咁人哋你喺酒樓食都見到啦嚇，開嗰個蓋就喺呢個位啦。嗱，咁我哋咧試下開啊，攞把刀背啊，咁啊哼佢啊嗱，開緊啲啦。咁一開咧，佢沿住呢個邊咧，佢就一路自己裂開嘅喎。好啦，差唔多啦。咁咧，我哋咧就攞把刀，因為佢啲肉咧就黐住嗰個殼嘅。咁我哋攞把刀撬開少少先，撬開啲肉，倒咗嗰啲水出嚟先。好啦，倒晒啲水咧，我哋就間。嗱，開咗啦，咁就跟住咧，我哋係打蛋啦。咧我哋係淨係要蛋白，唔要蛋黃嘅。咁我哋打咗落去先。咁我哋啲蛋黃就放過嚟呢度。細個兩兄弟用啲勞作啊，寫咗啲字咧，母親節快樂。咁啊，好細個嗰陣時做噶啦，咁所以咧呢一幅嘢咧，我一直咧就掛住喺屋企嗰度，唔捨得抌。咁啊嗱，啲蛋白咧我哋就出咗嚟啦，咁我哋就放啲糖。咁而家啲糖咧，我哋就梗係買啲幼砂糖啦。而家啲幼砂糖咧就好細好幼嘅嚇，咁我哋啊倒咗落去先。咁啊同埋啲蛋白一齊發。梗係好啦！你睇到我兩個仔而家對我咁好，就等於我對我媽咁好。我兩母女我好多嘢傾㗎，因為老人家咧就等於細蚊仔咁樣嘅。咁好多嘢咧，佢唔係話原則上嘅嘢啊，同埋即係有陣時有啲嘢咧，個思想翻轉頭咧，我哋即係做後生嘅咧，我哋都要盡量去即係遷就啊，同埋去孝順啊。咁因為老人家咧過得一日得一日，你多一日同佢傾偈，就真係珍惜多一日。我哋而家咧就倒埋啲奶，嗱呢個咧就係一個椰皇嘅水嚟嘅，咁我哋就倒晒佢落去，咁我哋都係一陣間先一齊隔，因為咧你剛才倒呢嗰啲椰皇出嚟嗰陣時咧，可能要有啲殼有落去跌咗落去嘅，唔緊要嘅嚇，咁我哋咧攪勻佢，咁好啦，咁我哋發完晒咧，全部搞掂晒之後咧，我哋就好簡單啦。而家隔啦，咁咧佢嗰啲椰子殼就算跌咗落去咧，而家都隔埋出嚟噶啦。睇唔睇到啊？啲泡都隔埋嘅，咁所以咧最後呢個步驟先隔，慳翻好多功夫。我哋又開着個火先，就將呢啲咧倒落去個椰皇度咯喎。咁個份量咧唔好倒到滿喎。大概咧7、8成就夠噶啦。好啦，你如果係驚佢咧起蜂巢咧，好簡單，攞個錫紙包住佢，等水滾放落去，出嚟一定靚仔。而家水滾啦，咁我哋打開個蓋，擺咗佢落去先。啊，好啦，咁我哋冚翻個蓋咧。慢火咧就燉佢15分鐘。好啦，夠鐘啦。咁啊，我燉咗15分鐘，亦都熄火焗咗5分鐘噶啦。咁我哋而家拎佢出嚟睇下，主角出場啦。咁馬來西亞嘅燕窩咧就黏啲，同埋味道濃郁啲。咁而家咧食燕窩咧就好方便噶喎。咁啊，周街都有得買現成嘅。啊，咁啊唔同以前喎，以前係要自己發啊、自己挑啊，咁而家就好方便噶啦嚇。食燕窩咧，啲人咧就話咧養顏啦、滋陰啦，對身體好嘅。燕窩椰皇燉蛋白。
就嚟母親節啦，喺度咧預祝各位母親節開心快樂。